通知廚房。Yo， 大家好，我係通少，歡迎嚟到通知廚房。上一次我用食剩嘅餃子皮整咗葱油餅，今次我就會整兩個甜品，一個就係豆沙餃子，另一個就係朱古力脆脆。呢兩個甜品呢，我會各整一個俾大家睇。如果大家要整多啲嘅話，就將個份量加倍就可以噶啦。整呢一個豆沙餃子嘅話，需要大概1大湯匙嘅紅豆沙，而朱古力脆脆我哋就需要1粒金沙嘅朱古力。另外，當然我哋需要2張嘅餃子皮啦。首先等我整豆沙餃子俾大家睇下。喺餃子皮嘅周邊呢，我哋搽啲水落去，等佢容易黐埋。然後我哋將個紅豆用輕輕力咁樣將佢搓成長方形，然後就放上餃子皮度，當平時包餃子咁樣，將餃子嘅皮對接封口。如果你之前冇睇過我直播點樣包餃子嘅話，唔知道呢個接法係點樣做嘅話，唔需要咁麻煩嘅。總之將個餃子對接完之後，用手壓實條邊，佢唔爆開呢就可以噶啦。然後就到朱古力脆脆，佢做法都係一樣，要先將餃子皮嘅4邊搽咗水先。由於咧金沙朱古力咧佢圓碌碌咁樣咧好難包嘅，所以我哋要放喺台上邊，將金沙朱古力輕輕用手壓碎佢，咁樣先容易放喺餃子皮入邊包好佢。之後嘅做法都係一樣，好似包餃子咁，將佢嘅4邊用手壓實佢，唔爆口就可以噶啦。然後就喺呢兩款嘅甜品上面搽上少少嘅菜油，又或者用一個噴霧，好似我咁，將啲油噴上去，然後就放入氣炸鍋度，用攝氏190度焗佢10分鐘。豆沙餃子同埋朱古力脆脆就焗好啦。呢個時候大家要忍一忍口，因為呢個時候放入口嘅話呢係非常之熱嘅。等我切開呢兩款甜品俾大家欣賞下啦。呢兩款甜品呢，我自己都好中意。朱古力脆脆，佢食落去就非常之香脆，而且有陣陣朱古力味。而豆沙餃子嘅話呢，佢就外脆內軟。我囡囡呢就特別喜歡豆沙餃子啦。最後嘥多你30秒提提你。食材嘅份量已經寫咗出嚟啦，睇唔切嘅話就喺上述嘅網址重溫。要知道我啲食材用咩牌子嘅話，就睇睇呢個短片嘅info。睇晒成條片都仲有嘢唔明嘅話，歡迎你嚟到我 Facebook 嘅專頁或者 YouTube 呢度留言俾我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短片，希望呢你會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，仲要訂閱我嘅頻道支持下我。訂閱完之後記得要撳埋隔離個鐘仔喎。咁樣你先會收到我最新嘅通知㗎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